Hello，又係安仔啊！有冇發覺最近好鬼死多人咳同埋打乞嗤啊？真係好多啊！真係睇到真係好鬼死。咦，仲落緊雨啊！頂，睇個天晴先，正唔正？我真係頂唔順啲人咧，去打乞嗤啊！即係我覺得好多人，即係其實佢自己都打過乞嗤啦，唔係自己未打過乞嗤，自己都打過乞嗤，自己都咳過。我諗真係，我唔知嗰啲係咪 Covid 咯，但係都係我諗都係幾即係啲朋友仔啦，我梗係唔識佢，但係應該都係勁嘅，即係意思真係舐咗嘢啊！死啦！我哋而家有職業病啊，見到地盤咧都會去睄啊去。誒，總之身邊坐車又好，乜都好，好多人打乞嗤，好多人咳，亦都係咳到唔停咁啊！打乞嗤打到唔停嘅，大家小心啲，一來唔好染病啦，二來唔好俾人傳染，第三唔好傳染到俾小朋友。呢一個係我最基本嘅同大家嘅勸喻，同埋希望大家身體健康。死啦！唔好意思，我真係有職業病。我一見到啲車咧，尤其是啲吊機咧、啲吊機咧、啲 crane 啊嗰啲咧，我見到我即刻會望，即係會睄。我見到機器都會睄。今日我生日，你唔使寫，大家如果有聽，你唔使寫生日快樂咁麻煩啦，你點個讚，俾個 like，咁我就知道有幾多人聽我呢段片啦。點個讚得噶啦，俾個 like 得噶啦。幾多歲梗係唔講啊？幾多歲唔講啊？但係都半百噶啦。咁今晚有六合彩咧，我就去北角嗰邊買一張先。北角嗰邊咧，以前有個印巴籍嘅個鼻好，即係嗰啲鼻咧，啲人話係啲發財鼻嚟嘅，好勾嘅，成隻鷹咁啊！鷹嘅貓頭鷹唔知啊。咁嗰個中咗之後咧，嗰一劑嘢咧就有成億嘅，有4張票中咗嘅，好多年前啦。咁跟住中咗之後咧，嗰個印巴籍嘅 brother 嗰個 brother 就消失咗嘅，跟住又話俾佢啲表弟啊定唔知咩親乜嘢融毀咗啊，跟住又話唔係喎，跟住又出翻嚟，唔知點啊！呢個隻貓仔咧好得意，好肥噶佢，我唔知係咪呢一隻咯，佢一來好肥，二來佢又一隻，佢瞓咗喺度10幾年，我唔係講笑啊，佢瞓咗喺度10幾年啦，有2至3隻肥貓嘅嗰啲。我見到佢哋啲肥嘟嘟咧，我就覺得好肉緊嘅啦，因為我屋企嗰隻好瘦嘅。今日早上咧，我一發覺我唔係拍片喎，我係拍係咪嗰啲叫做 vlog 啊？唔係 vlog 啊，即係佢話我老婆解釋過俾我聽嘅，但係我又好似明又好似唔明，係咪 vlog 嘅意思係拍嗰個人佢嗰一日佢做咗啲乜？其實我發覺 short 又好 video 又好，同埋呢啲叫 vlog 嘅嘢咧，都係好似咯。其實都係長短棍都係差唔多啲咁嘢咯。不過 vlog 係講係即係一日之內你做緊啲乜嘢嘛。其實我由朝拍到晚都係類似拍 vlog 啦。同埋剛才咧，我今日其實都好攰。早上跟同事跟個 team leader 去咗荔枝角瓊林街啦，跟住去長沙灣嗰邊啦，跟住去咗幾個 construction area 去攞料啦，攞料啦，咁跟住就晏晝又去咗大角咀開會啦，落狗屎咁落啦。哇！紅雨真係攞命啊，真係！即係如果真係好大雨咧，我哋就唔會落 construction area 嘅。一來你冇意思一個呢度避雨，你亦都唔會揾到啲咩特別嘢噶啦。咁但係 anyway 咧就同我個 senior 又去咗開會啦，現做丟咗啲好好嘅嘢俾佢啦。咁希望公司或者係佢哋，即係呢啲我哋自己以前喺第二啲公司積翻嚟嘅 connection 嘅嘢，有啲嘢好嘢俾咗佢哋，希望佢哋能夠即係有翻啲良心係，即係如果我哋做翻咗 contribute 嗰啲嘢，希望佢哋記得啦，唔好即係將我哋啲嘢好短期間就攞鬼晒，跟住腳兜我哋嗰啲，我覺得最核突同埋最肉酸就係呢啲嘢咯。希望佢哋唔好做呢啲嘢。我一自己喺度留一段嘢先，希望佢哋唔好做呢啲嘢咧。你明我講咩啦 ？OK， 今日係我自己嘅牛熱，見到林敏聰，唔係林聰咩風啊死啦！
林珊珊個細佬林海峰，林敏聰就死啦，真係老人痴呆。咁咧就去北角咧，太興又見到啲狗仔我就開心咧，唔知俾唔俾影4隻，有人見到。平時我哋買屋企隻貓貓啲雞肉咧都喺度買嘅，8蚊一嚿，唔知叫貴定唔貴啦。你如果7隻貓，你俾佢食咧，我隻貓一日可以食2至3嚿啊！佢唔知飽啊！你食得多咪肥啲，開心啲咯。有時冇錢咪唔俾佢食咯。人都冇得食，仲俾佢食，咁有型嘅。想講乜嘢啊？林海峰好啊，鬼才啊，叻啊！又一間 pet shop， 又影先。呢間咧就同佢冇咩嘅，但係佢老闆咧以前佢嗰間嘢咧，黃都戲院果辣嘅。唔知點樣，以前我同我舊相好咧，帶佢嗰隻mini poodle 去剪毛咧，唔知同佢係有少少即係言語上面嘅，又未到嗌交，但係衝咗2句嗰隻咯。咁跟住我對基咗十幾年啊，即係嗰個老闆個樣咧，都有啲似架佬㗎嘛，白淨。就係有時你真係你對啲客冇禮貌咧，我哋真係個記性都好好，一記咗10幾年。咁當然我哋亦都呢10幾年冇寵物啦，亦都唔需要去嗰邊做啲乜嘢。嗱，講翻啦，今日就自己牛一就走到嚟北角嗰邊去太興，個仔姐係中意食嗰啲清蒸倉魚，我自己叫個綠豆啦，三仔乸食啦，係啦。好開心啊！我頭先想講咧，我拍片係可以得到啲乜嘢咧？其實我拍片嘅咧，你咪見我做緊張，好 excited。咁其實我好 relax 嘅，即係我拍片咧，從經過釋放自己喺度傳承嘅一啲嘢，傳達緊一啲意思出去之餘咧，就 same time 其實我好 relax 嘅，即係我係好舒服，好中意做呢件事情。所以你咪見我係咁拍片咯。今日5月21，我3月23號開始拍片嘅，咁所以過多2日咧就夠2個月啦。咁我已經上咗長短咧，其實大家如果有睇我啲 channel 咧，其實我近排上咗好多短片。因為其實我都幾中意拍 short 嘅，大個靚車，我都幾中意拍 short 嘅，靚啲 short 片咧，你係要好有想像力。咁有啲你覺得得意嘅或者有意思嘅，尤其是 anyway 一身處喺香港啦。咁我份工我都講我4圍走嘅，無論啲舊嘢、新嘢、得意嘢、靚嘢，任何嘢啦，總之入到我隻眼，我覺得值得拍咧，我會拍。一般咧就10秒至1分鐘，1分鐘都長啊。其實我有時我都冇耐性，但係聽講話啲 short 咧，如果係去到1分鐘嗰啲片咧，攞個 view 數係最多嘅。但係有時好忽忽地，有時係即係拍10秒啊，咁其實10秒唔過癮嘅。咁同埋近排識咗少少 technical 嘅嘢，係可以配啲免費音樂落去。咁我自己會睇咯，一路睇一路喺度想像邊一啲會大家中意睇或者得意啊，有代表性啊。咁有時有啲 view 數高咧，試過拍2隻，一隻貓貓啦，貓貓有成接近5000個 view， 10零秒嘅咋，一隻好細嘅貓貓。咁跟住一個咧係拍一隻 mini poodle 喺街邊，唔知咩我啜咁佢擰過嚟，唔喺 Fitford 嗰邊。咁嗰個都攞到又係幾千個 view 咯。其他啲如果比較好成績嘅，around 500個 view 咯。有啲狗屎垃圾嘅就10個啊20個啊，咁啊0就冇嘅通常，因為我自己會撳佢。0就通常冇嘅，我自己要撳佢，我起碼有1個。咁我有2個手機啦，有 iPad 啦，咁我又唔會撳足，邊咁得閒咧？啲 Minecraft 我細路仔最中意，你知唔知？大家知唔知原來 Minecraft 係小學生係好中意 Minecraft。佢就喺瞓啊！今日都早翻屋企啊，5點零翻屋企，但係其實嗰日好攰，又淋咗雨咧。哎呀！嗱，呢個鋪位咧就正我講以前2年前咧就喺呢度見到係全部都放姜濤，我應該冇記錯，2年前到啦，咁跟住已經冇晒啦。
即係自從3月幾我拍片喺城市中心及到姜濤啲相片，咁我即刻過嚟睇啊嘛。Anyway， 瞌咗一陣，但係瞓唔着㗎，瞓唔着啊！當你即係大家都有冇經驗啦？當你如果真係講係攰咧，攰過頭咧，其實你瞓唔着㗎。哇！上面好靚喎，咩嚟㗎？好靚啊！其實呢一座大廈。咁呢度有間Starbucks啦，都係重複啦。之前啲片都講過㗎啦。我哋85年嗰陣就喺澳門翻嚟香港，咁嗰陣第一年咧，我住喺藍田康田苑居屋嚟嘅，住喺我叔公嗰度。咁住咗一年咧，喺嗰邊我仲記得係坐15B 啦，15B 15A 啦，翻康田苑啦。咁就喺呢邊北角就讀蘇浙。咁啊讀蘇浙嗰陣咧，呢個好靚，隻眼好攰。讀蘇浙嗰陣就係坐27號巴士喺呢個北角北角碼頭啦叫做。咁嗰陣呢一執都係全部都係公屋啦。咁啊而家過咗85年咗，即係幾多年啦？95、05、15、25、30幾40年，而家就全部變晒天啦！全部啲 cheap 嘅咧就變晒啲高尚住宅，5星6星級。咁啊，你可以話係成個地區都增值咗啦，因為以前你公屋嚟噶嘛，咁而家變晒私人住宅，仲要話呢一堆係好似係咪海船定乜鬼啊？呢一堆起碼2、3萬定3、4萬，我唔知啊。就算一跌咗都唔會平，咁幾千萬一棟，大家望唔知有人住晒未咧？靚好舒服㗎，呢一執都靚好舒服。佢市區重建定咩咧？可能政府同埋啲 developer 啱先慢慢搞下。你話佢超級多人咧，又唔會嘅。呢度其實舒服嘅，即係你唔使去到中環、金鐘、銅鑼灣，你呢一執其實佢咩都有晒，咩都有晒，即係戲院啦、shopping 啦、超市啦、食嘢啦，全部都有晒。你唔使出去，因為其實香港係咁啊，度度都係咁。唔好意思啊，隻眼始終係好乾、好澀啊，所以成日都咁黐埋。我都唔想啊，但係又貪心，我又想拍片。因為我今日係咁 relax，所以揸住支嘢喺度一路行一路拍片咧，係今日成日係 first time 咯。其他啲都係見到啲得意嘢就拍啲 shot 咯，所以就而家係一個好 relax 嘅情況之下，去買蚊蚊俾個仔同太太食。啊，仲要去買張樂菜買20蚊。呢間係未幫襯過嘅，食牛扒，呢間都開咗好耐啊。影一田啦，大家有冇幫襯一田或者 Eon 啊、Donkey 啊、City Super 都係比較啲高檔啲品質好啲嘢，但係貴咯。咁如果唔係就一般，梗係香港人最喜歡嘅價廉物美嘅。啊，好多我要雨傘。哦，旅行團，但係8號，所以一講一睇就知係啲窮遊。幾靚？太過光啊！呢座都好靚噶，以前我口痕痕啊，同太太講：哇，呢個係我 dream house，而家裝修緊，都好多年噶啦。咁因為佢係外牆，應該係裝修咯。冇㗎，啲嘢你過後唔係1年2年啊，過咗幾廿年咧，佢慢慢變下咧，就會越執越靚。哇！真係好多旅行團喎，你見到啲排晒隊嗰啲咧，我過去買張落台先，跟住要過去。哇！點解咁多人嘅呢間嘢？
唔係講笑喎，一堆幾廿人，20-30人喺度，唔知食咩，唔理啦。有啲50-60蚊嗰啲剪頭髮嗰咧，叫做精剪啊，真係好貴，精子啊，精剪啊，精係咩精？精武門個精，剪係剪頭髮個剪，精剪。有啲名真係好笑。同大家宣佈下啦，你有睇都見得到㗎啦。而家我係近排啲 subscriber 數咧就係少，上得慢，但係上緊。有時候一兩個咧就會閃咗去嘅，走咗嘅。而家係903啊，一最新消息903，仲有97個。咁咧我就可以開始申請即係 YouTube 嗰邊睇下點啦。如果係1000個 subscriber，但係好得意喎，其實我已經有6200個鐘頭俾人睇咗嘅喎，可能啲片夠長，我有6200喎。但係 subscriber 就仲爭90幾個。佢最基本要4000個小時嘛，我已經有6200嘅，再咁搞法去到7000都得。即係俾人睇鐘數嗰啲咧就唔係好難，就唔係好難，反而就係 subscriber 去到某個位咧就停咗咯。我自己知咩事嘅，不過我唔知啊。總之我近排做翻自己嘢啦。一來工作真係要放翻多啲時間落去一個正職嗰度啦。如果唔係好大鑊嘅大佬，要做足嘢咯。你始終賺人錢啊嘛。馬寶道有一間精展，見到啲師兄仔、後生仔坐咗喺出邊5-6個，費事影人哋啦，唔影人哋噶啦呢啲。好啦，我到咗投注站，買咗個六合彩先，買20蚊。好啦，安仔頻道，記住我今日生日啦，俾個 like 得，你唔使 set 太快樂啦，費事打字嘛嚇。俾個 like，咁就我就知你有睇呢段片。OK，拜拜，good luck。安仔頻道，喜歡點讚10輝。